藩市。我哋就坐呢隻機去呢個三藩市啦。係啊，藍藍天空高掛，好難，好似阻住人哋咁。去 manage 喎，連呢嚿嘢。好關。我知啊。你今晚想？哇！呢啲香港買到好貴㗎，呢啲係啊。1:1。叫。係啊。好有趣，即係食糖水喎。係啊。樽裝嘅糖水。點解我嚟過？啊嚟咗另外一條街，又唔同顏色嘅呢度。與你在一起，呢個啲改名，呢間唔知食咩嘅，應該係 Chinese food， 係 Asian food 啦，係本波拿鋪鋪。哇！呢度放夠一流啊！呢度放唔放得狗啊？呢度放唔放得狗啊？呢啲唔放得應該係，但係可以行去上面㗎嘛？得唔得？有啲其實唔俾你行上去添。我唔知草地。係啊，幾好喎。打潮嘅一個粉。你同我講佢中意食。傳說中嘅 Wemo 啊，咁裏邊咧係冇人㗎。呢度啲牌屋好靚，我覺得好整齊。呢個就係 Ocean Beach， 有人喺度打排球，好靚啊！呢個雲，但係你都咁行翻上去，好似有啲遠。但個海灘咪好污糟咯，嗰度啦，周圍都係屎。好可愛啊！如果香港都可以咁樣放狗就好，可以喺海灘嗰度放狗喎，好自由自在啊！呢嚿石都幾搞笑，我喺中間有棵樹。嘅地方啦，天空之鏡。
條就叫強鑫街，第二個 Chinatown 咁樣，好多中國嘢食。呢隻松鼠咩料？呢度有一隻，哇！成屋都係松鼠嚟嘅喎，好 Q 啊！